早晨，今日又唔同咗天氣喎，去邊啊？去文化村。有冇文化啊？雖然 KK 就冇乜文化，不過今日都要去呢個金川動文化村睇睇啊！話晒都有旅遊景點啊，人山人海啊！睇到啦，係咪？不過呢啲老老實實，KK 一般嘅啫。話明自由行啊！女主角話上嚟行下，咁當然自由上嚟行下啦，睇下點解咁忙啦。都係不外如是啊！所以我哋走落去嗰陣時都行啲咩？行啲冇咁多人嘅小路啊！呢啲就冇遊客嘅地方啦。真係睇文化，釜山電影節梗係出名啦，影翻啲相先。感受完釜山嘅文化氣息之後 ，KK 跟住又去咗邊度啊？我哋去咗松島龍宮空中步道啊，係咩嚟噶？1000蚊入場費，5個4港紙，喺個島上邊起一條橋俾大家行下、睇下、影下、望下咯。望翻轉頭都幾靚嘅，所以1000蚊豪俾佢啦。我哋行上去，行咗幾耐啊？大半個鐘頭啊都有。唔過，慢慢影下就。跟住主角就出場啦。今個主角就係韓風炸雞啊！大家睇韓劇都見到啲男女主角日日都食炸雞啊！咁呢餐我哋都要試下嘅。咁呢間餐廳我哋都係揾邊個啊？上一集呢，我咪教大家用嗰個 Apps 嘅，喺嗰度揾出嚟噶，本地嘢啊，地道啊，19,000蚊已經食到啊！你話抵唔抵啊？103蚊港紙啫。喂，食咩啊？炸雞。炸雞。國肥妹準備咯喎。thank you。辣椒味道。你問 KK 好唔好食？新鮮炸出嚟嘅成隻雞俾你，唔使講啦。其實好唔好食都係同邊個食嘅啫。KK 成日講緊食嘢又好，飲嘢又好，你同邊個一齊最緊要啊嘛。所以呢隻炸雞你問我，當然冇問題啦。仲有咁嘅環境喎，KK 最中意啲地道餐廳啊！你睇下，全部都係啲本地人喺度消費嘅。咁你話俾我聽啦，你去旅行對唔住，係我去旅行，追求就係呢一樣嘢。食完炸雞之後，我哋梗係要出去呢個港安里海灘睇呢個港安大橋，釜山嘅代表啊，到此一遊喺度，在所難免係咪啊？呢啲就係叫自由行啦，中意去邊就去邊，冇時間觀念嘅，點解啊？自由咯，呢個就係我要享受嘅時間啦。大家睇下係咪好靚咧？呢度其實大家都可以好似我咁噶，周圍去玩，有咩唔得啊？係自己唔想去啫。跟住我哋去邊啊？看櫻幕啊！釜山最出名俾遊客去嘅，25,000喎，135蚊，4個鐘頭。我哋當然影唔到裏面俾大家睇啦，只係影到入場同埋出場。滿唔滿意？滿意，蒸一身汗出嚟，點會唔滿意啊？海運台啊！嗱，呢度食街行去睇下。話明食街啦，夜晚嚟到梗係喺度揾食啦。大家睇下呢度咩檔口都有啊。有一樣嘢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啲地方好乾淨啊。係啊，點解香港搞唔到啊？唔好問我啊。但係人哋嘅地方乾淨到咁嘅，你睇下，值得一嚟啊！真係。價錢當然啦，遊客區嘅嘢梗係有啲差別嘅，同地道嘢。但係咁，全部都係韓國嘅傳統食物啦。
都覺得唔錯啊。當然我哋都要幫襯啦，尤其是呢個碗軟雪糕啊，加嚿蜜糖落去，喂啱晒啦！呢幾日日咁樣食到啲燒烤煎炸嘅嘢，到底 KK 有咩辦法呢？梗係有啦，唔係淨係呢杯雪糕，我哋出發前都有準備嘅。下一集我就會同大家總結呢個行程，跟住話俾大家聽有啲咩需要注意嘅嘢，同埋有咩一定要帶嘅嘢。講翻呢度先，嗱，呢個食街我哋食嘅嘢咧，睇到啦，又係嗰啲煎煎炸炸嘅嘢，23,000啊，125蚊港紙嘅都 O 唔 OK？地道餐廳冇得唔 OK 啦，全部都係遊客，全世界各地遊客，仲有韓國嘅本地人遊客，因為呢個地方都係佢哋自己旅遊城市嚟噶，所以呢度嘅嘢貴咗少少，但係 KK 係好中意佢嘅乾淨，啊呢度嘅地方真係好乾淨，喺食肆嚟講，尤其是喺呢啲夜市裏面講咁乾淨，真係好少見。幾多錢啊？平妹23,000，抵食啦 ！Thank you。Sorry。點啊，平妹？喂，仲貴過我食雞㗎。啊，食炸雞仲使咁多錢啊？遊客區嘛，行前少少望下添啦。隔離又冇人坐，哦，冇凳俾人食。食緊咩啊？食緊就快。今朝嘅呢個豬扒，哇好正！啊！啲酒店早餐都其實唔應該出鏡㗎，不過算啦。啊，俾大家知道，都有啲經驗。啊，好滋味喎！你睇下，一個經驗。自備奶茶。啊！貼台俾人睇下，我哋自備奶茶。啊！呢個唔係大會供應嘅。開放式廚房，日日唔同㗎，其實。雖然我哋住4晚，4日早餐啲嘢都有啲唔同。不過 KK 都係講緊麵包。麵包加麵包就嚟㗎啦，有麵包公開睇下，有多數。好多嘢 OK 啦，有麵包仔。冇啦，俾你睇，食完啦。